好，而家講一講2025至2026年中六 M2 模嘅第一條啦。咁佢係binomial 嚟嘅，咁叫你話揾個 A 啦。咁條題目 given 嘅就係 no constant term。咁然後叫你揾 A 同揾 coefficients of x。咁首先呢啲題目一定要分開，慢慢乘開晒啲嘢先嘅。係啦，咁就3減 x 嘅3次方乘一乘先啦。咁唔偷步嘅話就逐個乘啦，係啦。咁呢啲普通嘅公式就唔特登講啦。咁然後咧係啦，同埋呢啲步驟可能計分。如果你直接寫答案跳步，然後但係你計錯數咧，咁就1分都冇啦。咁呢個係27減27x 加9x 2次減 x 3次啦。咁另外一條咧就係2x 加 a over x 嘅4次方。咁呢個就容易錯啲啦，因為大家就有個 a 喺度啦，係啦。好，咁乘出嚟咧應該就係16x 4次加32ax 2次加24a square 加8a 3次除 x 2次再加 a 4次除 x 4次嘅。咁留意翻啦，你哋啲 x 嘅次方一定係好有序咁樣去升或者跌嘅。例如第一行就係每次都多咗1次方啦，另一條式就每次都跌咗2次方啦，係啦。咁一定係固定嘅，即係唔會突然間有兩嚿嘢可以再加埋咁樣嘅。OK， 好啦，咁然後佢話 no constant term， 咁我哋諗一諗邊啲 constant term 可以highlight先啦。咁例如啦，如果27佢就要乘另一個 constant term 就係24a 2次啦。咁然後咧下一個應該係9x 2次同呢個8a 3次嘅，係啦。咁我哋互相乘埋就會係 constant term 啦。咁所以就係27乘24a 2次加9乘8a 3次咧，就會等於0啦。咁呢度乘開佢咧就係648a square 加72a 3次啦。咁然後你抽 a 2次同啲數字咧，咁會計到0或者-9嘅。咁有啲同學咧就已經自己抵消咗個 a 啦，冇咗個0嘅答案咧。佢雖然0係要 reject，但係都要留低4，因為就會係唔啱嘅，係啦。咁所以 a 係-9啦。咁當 a 係-9時啦，咁然後佢問你 coefficient of x， 咁我哋咧就再睇下啦。咁有啲咩乘出嚟 x 咧？咁可能就係27就冇嘅，-27x 咧就呢個就乘藍色啦，係啦。咁然後咧下一個應該就係3次方要乘呢個-2次方啦，係啦。咁得2嚿嘅啫。好，再寫落去啦。咁所以 coefficient of x 咧就係-27乘翻-24a 2次，咁 a 變翻做-9啦。然後減1就係 x 3次嘅-1啦，然後再乘翻8a 嘅3次方。咁呢個應該係計到-46656嘅。好，咁條binomial就係咁啦。咁第一條完啦，咁我哋去第二條啦。First principle。好啦，咁第二條咁首先叫你 prove 佢啦，係啦。咁啊照代先啦，係啦。f(x) 係 x cos x 啦，咁然後叫你 prove f pi h 減 f pi 啦。其實呢個係幫你做 part B 嘅啫，係啦。咁不過通常都會 kick 咗喺 check code 嗰個位嘅。咁呢度首先就係 pi 加 h
cos 派加 h， 然後咧就減佢派 cos 派。咁咧 cos 派加 h 第一個咧，咁其實180度加咧會拉咗個負出嚟嘅，咁就變咗做負括號派加 h cos h。咁後面就 cos 派係負1啦，咁負得正就變加派啦，咁咧就變負派 cos h 加派減 h cos h 啦。咁我特登調喺後面嘅，因為方便對準咗呢個位嘛，係咪？好啦，咁前面咧就睇嚟要再抽個派出嚟啦。咁啊1減 cos h 係啦，咁你見到個派都喺出面啦。咁即係你而家咧就諗下呢嚿嘢點樣等於呢嚿嘢咧？係啦。咁諗唔到你咪直接當佢係咯，咁其實當然係有公式啦，係咪？就係1減 cos h 嘅1/2等於翻 sin 2次 h over 2啦。如果你放大佢咧，應該係平時我哋嘅公式咁樣，1 over 2加1減 cos 2h 等於 sin 2次 h 啦。係啦，有呢條式嘅。咁你嘅用呢條，咁其實你當直接變咯，咁就直接抄落去得啦，係啦。咁就派，然後呢個就2，咁然後就 sin 2次 h over 2啦，係啦，咁其實就 OK 噶啦，即係唔識就嘗試夾硬變一變咯，係啦，咁然後就減 h cos h， 咁就然後可以抄翻題目就 OK 噶啦。好，咁 part A 就做完啦。part B 咧，咁然後佢要你揾 F 第一次代派嘅 first principle 啦，但係要用。咁其實咧就都大家應該做開一條幾條公式啦。limit h 趨向0，然後就 F 派加 h 減 F prime 除 h 啦。咁係啦，上面特登就係俾你想你等你用一用佢啦。OK，咁就 limit h 趨向0。咁你代翻去分別除派咧，其實應該就係2派 sin 2次 over 然後 over h 啦，然後再減一個 cos h 嘅，即係你約咗後面嘅 h。咁然後咧前面再拆，即係2派，然後 limit 就係 sin h over 2 over h 再乘一個 sin h over 2嘅，然後再減 cos h 啦，係啦。咁留意翻，因為係一個就一個嘅啫，係啦。咁然後啦，你呢度 over 2啦，係啦，因為要對翻準個份個 sin 入邊個 theta 啦。咁出面咧就要再乘翻個1/2啦。咁其實就會一陣同出面前面黑色筆個2抵消嘅。咁然後就等於咧就係派，然後就1，然後乘0減佢。cos 0係1啦，係啦，例翻呢個係0啊，呢個係呢度嘅0啊 ，OK， 係啦，咁所以最尾咧答案就會係-1啦，係啦，咁呢一步紅色嗰步你要 show 嘅，係因為如果唔係就會冇咗1分噶啦。好啦，咁第二條就係咁啦。好，然後去第三條 trick 問題啦。咁 trick 咧呢條就少見啲啦，係啦。咁啊，同你講 A 係 constant，B 係0至90度中間，然後given that 有條式俾你 ，X 都喺0到90度中間，叫你揾 A、B。咁其實咧應該係咁做嘅。首先咧，左邊就好難喐啦，係咪？咁你發現啦，通常就有 sin 括到乜嘢減乜嘢咧，其實都係喐佢噶啦。咁你就喐右邊嗰嚿啦。咁然後 A，咁 sin X 減 B 咧，你可以碌翻上面睇公式嘅。咁你其實用翻 sin A 減 sin B 條公式啦 ，OK。咁然後就用佢啦，咁就開括號 sin cos 減佢 cos， 咁你乘翻出嚟咧就係 A cos B sin X 減佢 A sin B cos X 咁樣啦。咁然後其實而家係想你對位嘅，係啦。咁其實呢個3就會對住呢個 A cos 係大家都係 sin X 嘅嘢啦。咁後面呢個咧就對住呢個嘅，要埋個負啦，當然其實 suppose 係 cos X 對翻 cos X 嘅嘢。咁所以 A cos B 咧就等於3，然後啦負跟3咧就等於負 A sin B。咁呢條係1式，呢條係2式啦。
咁然後如果你二式除以一式嘅話咧，我哋寫得左右調翻位可能方便啲睇啊嚇。負 a sin b 等於負根3啦。咁如果你二式除一式，咁就會係負 a sin b 除 a cos b 等於負根3除3啦。咁 a 同 a 會約咗嘅，個負都約咗啦。咁 sin 除 cos 呢個係個關鍵啊 sin 除 cos 就係 tangent。咁 tangent b 係根3 over 3咧，其實 b 咧你會計到係 pi over 6嘅，係啊，呢個係30度嚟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有個 b 啊，再計個 a 咯。咁啊，我哋用翻一式啦 ，OK。咁就 a cos pi over 6等於3。咁 cos 30度就係根3 over 2啦。sorry cos 係啦。咁所以 a 就等於呢個6 over 根3，咁亦都可以化簡翻俾做2根3嘅。係啦，咁就等呢個化簡就唔講啦。咁啊完啦 A part。好啦 B part 咧，咁就叫你解方程。咁左邊咧應該就唔使喐嘅。咁右邊咧你就代翻啦 ，x 係2 theta 落去啦。係啦，咁然後就再轉翻做左邊個樣，即係等於3 sin 2 theta 減根3 cos 2 theta 啦，係呢個用翻 part A。好，跟住然後咧我就睇啦，咁啊梗係 sin 同 cos 人一邊啦，首先。咁就係3 cos 2 theta 加根3 cos 2 theta。咁你發現咧呢個其實係3加根3嘅 cos 2 theta 啦。咁呢度就係3加根3嘅 sin 2 theta 啦，抽翻出嚟。咦，咁你發現啦，3加根3可以抵消約咗 sin theta，sin 2 theta 等於 cos 2 theta 啦。咁可以點做咧？其實你應該除翻過去嘅，將個 cos 2 theta。咁 sin 除 cos 頭先啱做完啦，就係 tangent 啦。咁然後 tangent 2 theta 等於1咧，咁 shift tangent 個咧即係 pi over 4啦，係佢45度啦，除埋個2 pi over 8。咁呢條因為佢話個 theta 要喺0至90度中間，所以應該冇第二個答案噶啦。咁第3條咧就係咁都完咗啦。好啦，咁之後咧就第4條就係 mi 啦。咁好似冇乜特別啦，條 mi 咁就都快速講一講啦。咁就首先 let Pn 先啦。咁啊照抄條式啦。好，跟住然後就 when n 條1。咁我計到2 over 3啦。咁 right hand side 有時你發現你 left hand side 有個 summation 你唔識計 right hand side 先咯。right hand side 就 suppose 再容易計啲嘅。咁呢個都係2 over 3啦，當然。咁 left hand side 等於 right hand side， 所以 P1 is true。然後就到 assume 呢個 assume PM is true for some positive integer m 啦，係啦，啲英文字母 m 冇錯啦 ，for some 啦，唔係 for all 啦。咁記得要寫翻 I 嗰句啦 ，I 嗰句先係有分嘅其實。咁就然後將個 m 變成個 m 字啦，記得係啦。咁但係個 k 係唔變㗎，唔好小心啲，唔好變錯。好啦，咁啊不嬲最難係下一步啦 ，when m 等於 m 加1。咁今次個 left hand side 咧，其實就係將個 summation 由 m 去到即係襯到格得上面變咗做 m 加1啦。咁其實咧，即係由第1去到第 m， 再第二個啦，咁然後再加翻嚟 m 加個，咁你就將啲 k 變成 m 加1啦。咁就係 m 加1，然呢個就係 m 加1加2啦。係將呢嚿嘢將佢褪落嚟，將個 k 變成 m 加1嘅。
好，跟住就繼續計啦。咁我首先寫咗個 right hand side 先，我想知最終目標係乜嘢。咁啊，將啲 m 變成 m 加一啦。咁啊，3m 加8啦，跳翻少少步啦。2m 加2同 m 加3啦，係啦。咁其實之後要做嘅都係通分母嘅。咁下一步咧就要將呢個 summation 代落去啦。OK， 係啦。咁就將呢個代去，其實有1分啦已經。m3m 加5，然後呢個係2m 加1m 加2。咁咧其實你可以呢度就偷哋通一通分母先啦，係啦，呢個乘一個 m 加2啦。咁後面一個就唔通住咧，佢 m 加3嚟嘅，咁啊唔做住咧，一陣先再做啦。可能上面整靚咗佢先咧。OK， 咁呢個就係3m 二次加 5m 加 2m 加4。咁下面係 2m 加1m 加2。咁呢個咧就係咁我哋可以又跳少少步啦，呢個你自己再拆翻佢變成 7m 啦，係咪？加 7m 啦。咁咧其實你 factorize 咧係應該有個 m 加1同埋 3m 加4嘅，係啦，因為你見到其實 right hand side 咧 m 加冇咗嘛，其實要約咗佢嘅。OK， 咁樣啦。咁然後咧就再通分母啦，交叉相乘啦，3m 加4乘佢 m 加3減佢2括號 m 加2。咁就係 2m 加 2m 加3。咁你見到分母已經一樣啦，咁分子明顯就係乘開佢，然後再 factorize 啦。咁呢就係 3m 二次加 4m 加9，即係加13，寫埋啦。加 9m 加12減 2m 減4啦。咁呢度就係 3m 二次加11m 加8啦。咁如果你 factorize 咗之後，當然會同 right hand side 一模一樣啦，係咪？咁等於 right hand side 啦。咁然後最尾寫翻嗰幾句平時要寫嘅嘢啦，係啊 ，Pm 加1 is also true， 然後就 by mi Pn is true for all positive integer n 啦。好 ，A part 就做完啦，咁然後到 part B。咁 part B 咧就要你揾一個數字啦，咁 K 就由11去到50，然後呢度係2 over 幾多？睇睇先啦嚇 ，K 減佢2 over 呢個 K 加2。好，咁首先你應該係抽個2出嚟啦。係啦，咁然後其實你心做得多知，咁其實11至50即係我首先要變咗做1至50，再減翻1至10啦，係咪？咁然後就代翻入去啦條式，係啦，咁我哋 part A proof 咗啦，咁呢個就係 n 係啦。50，咁你心算下啦，即係3m 就150啦，代50落去，咁下面就2、51、52減佢呢個10括號30加5 2括號11、12啦，咁跟住你撳完計數機應該出到1975 over 翻7293嘅。好，咁第4條就係咁啦。